彪哥，好耐冇見你咯喎！係啊，今日真係能夠喺呢度見到夏慧姐咧，本人非常之高興。咁都時隔都好多年㗎啦嚇。幾廿年㗎咯。咁做先啊，真係幾廿年啦。咁我相識你都超過60多年嘅。係啊，我記得嗰陣時我都係真係都係條嘅靚妹㗎啦，唔係而家咁老㗎啦。而家都係一樣。嗰陣時我帶隊嚟啊，帶親啲隊，梗要嚟見你。因為真係你哋成100年啦開咗，係咪啊？嗰陣時我哋咁你啊真係好對我哋海外嗰啲。我哋啲 artist 做戲嗰啲好好嘅，對我哋外來人。我就走去幫你哋車戲服。係啊，真係幫。3更半夜走去車戲服。真係嗰陣時，我哋嚟做戲係靠佢哋啲僑胞嘅啫。我哋嚟到唔識，我帶親咧幾十個女仔。係啦。一班人走幾十人。咁以前咧佢哋做戲班咧就走幾個埠㗎。咁好似三藩市啊、羅省啊、New York 啊。或者多倫多啊、Vancouver 咁樣，即係有中國人嘅地方咧，我哋就做㗎。因為你太年青，你真係唔知。我哋冚唪唥知嘅，所有粵劇嘅人喺香港啊，都嚟拜會食過阿彪哥。